6.21，唔知話咧，中人以上可以儒上也。嗱，呢個儒字咧，又係傳統嘅教法啦，即係在孔子嘅時代，係未有個讀儒啊讀去聲嗰個講法咧，就真係等待研究。但係後世為咗想分辨佢清楚，因為我哋知道中文啊，就係漢語咧係單音節啊，因此咧嗰個同一個字咧嗰個意義可以好多方面啊，嗰個職能亦好唔同，有時動詞，有時名詞。咁因此為咗分辨咧，有時就俗語所謂圈聲啊，即係將佢分開嘅聲調。譬如《論語》咁嘅語言嘅語就係一個咧係上聲，當做動詞咧讀個儒字去聲。中人以上，即係中等水平以上嘅。呢個中究竟係講嘅知識中等水平咧，定係嗰個天分嘅智慧咧？咁都可能兼包啦。總之就教育程度或者咧智慧嘅程度中等以上咧，就可以同佢講高水準嘅嘢。中人以下咧就不可以儒上也。呢個真係㗎。人生出嚟就係有不同嘅資質，有不同嘅興趣，呢個無可如何嘅。我哋所謂平等係一種價值嘅平等，指佢嘅人格嘅平等，指佢機會應該均等。真係並唔係話咧，無論佢天生個智慧如何、興趣如何、能力如何，一刀切啊！呢個其實就係一種好魯莽，實在反而仲違反自然嘅做法。咁至於話點解天生嘅個人嘅能力唔同，呢啲就唯有問造物者咯，係咪啊？有啲人大力啲，有啲人係瘦弱啲，有啲人係聰明啲，某方面係咪淨係唱歌咁？有啲人就兩下都悟性好高，呢個咧響壓行雲。有啲咧好似小弟咁咧，年到70啦，都係五音不全，真係煩啊！真係嚇。不過亦都唔奢望啦，此生都係如此咯。你最弊就係自己呢方面確係中人以下啊嘛，咁法子啊，咁咪至多少啲唱卡拉 OK 咯，係咪啊？閂埋門四顧無人啊，先係求其哼兩句算數，人手多都閉口啦，咁自知之明。但係點解人各方面嘅能力都有不同嘅等第咧？咁呢個有宗教信仰，你話上帝嘅恩賜各不同。咁你咪心平氣和咧，人係總有自己嘅某方面嘅長處嘅，呢度唔得，嗰度得啦，行行出狀元，係咪？但係一般嚟講咧，如果孔子呢度咧，大概即係講人生嘅境界啊、為學嘅方法啦，咁咧，真係有啲咧就係中人以上就可以儒上也，即係中等或者中等以上咧，你可以同佢講啲高級啲嘅、深啲嘅嘢，佢會引起嘅興趣，佢會精益求精。就算做唔到咧，佢都知道有個咁嘅境界，佢以此為樂。但係嗰啲咧中等甚至中等以下嗰啲咧，你同佢講咧，佢仲不以為然，唔了解添嚇。呢度咧令我哋諗起啦，忽然聯想起咧，老子《道德經》有一句啊幾有意思嘅：上士聞道就勤而行之，中士聞道啊若存若亡，下士聞道啊大笑之。下邊仲有嘅，不過啱啱呢度已經夠到界限啦，懶啲啦，唔寫落去啦。不笑不足以為道啊！佢呢個上中下咧，就即係指佢都係一個智慧境界啊，最聰明、最有智慧。老子講道啦，呢個道就無所不包嘅嚇。老子之道唔同儒家之道啦，最有智慧上士聞道咧就勤而行之，十足好似如果照儒家咧就好似顏淵啊對孔子顏回對孔子，真係不為如愚啊！全盤已經了解晒、接收晒、消化晒。呢啲上士一聽見佢唔係冇懷疑，佢早已消化咗，一懷疑立即就解答咗。佢啲上士。所以咧，佢知道接受呢個真理，勤而行之，佢去實踐。中士聞道咧，我哋絕大部分平常而正常嘅人咧，中士聞道就若存若亡，若存若亡都係好噶啦。若存，譬如有啲理解咗嘅，一明嘅咁就存咯。有啲咧可能咧問個程度未到，或者懷疑，咁漸漸就忘記咗，或者冇咗、失咗、忘者失入。我哋都係啊，有啲嘢我哋覺得啱啊，理解明白，有啲咧唔係幾明。但係又唔知從何問起，有啲咧可能想問，但係就問到不得要領，問嘅人咧就未必能夠得到個答案，常有㗎呢樣嘢，係咪啊？就若存若亡，即係明嘅就做啦，唔明嘅暫時放一邊啦咁。我哋用個比喻啫嚇，即係聯想啊，佢好似咩叫基督徒啦咁，係咪真係能夠三位一體個道理講得清楚咧？通常都冇一邊講得清楚㗎。你睇嗰啲神學嘅書都係一個奧秘，就算教牧人員啊，得嗰部分係憑信心接受。有啲地方有啲嘢容易解，譬如原罪觀念都容易接受啦，係咪啊？三位一體喎，點解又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咧？咁所以咧，你睇同係一神宗教啊，伊斯蘭教同猶太教就
甚至基督教入邊有某啲支派都唔講三位一體㗎。啲耶和華見證人就唔講啦。嗱，呢啲基本常識嚟㗎啦。當然我都係好粗淺啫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啲咧有時你都係要若傳若忘啦。有啲就算你係虔誠嘅基督徒，有啲覺得自己唯有憑信心接受。聖經係冇明講，係一種奧秘，而且呢樣嘢咧無礙於我整體嘅信仰。我冇因為呢點未明白或者講得唔清楚咧，我就成個懷疑佢。咁啊都算接受，所以叫做若傳若忘。下士聞道啊，大笑之啦。老子話，但其實日常生活你都見到㗎，即係等於咧不同信仰嘅人對於人哋嘅信仰咧就會，咁嘅嘢你都信咁啊？哎呀你話有個神，你拎嚟俾我睇下咁。人哋話神，你估係光雅公仔咩？攞得俾佢睇。如果我攞得個神俾佢睇，我就係神啦。咁嘅問題你一問咁啊，又真係確係喎。神邊度攞得俾佢睇㗎？係咪啊？神唔係一樣物件嚟㗎嘛？即係呢個咁順便一提啊。老子《道德經》當然係道家思想啦，唔係宗教啦嚇。後來道教就變咗宗教咧，都有講下士聞道大笑之，即係佢啲人仲覺得呢啲人咧係咁嘅嘢都有嘅，佢唔明咧就唔覺得自己唔夠能力，只係大笑之。所以老子話不笑不足以為道啊！正因為嗰啲人猛笑，所以亦證明呢個係道理。呢個道理太高啦，佢啲人都唔明。道理又即係等於你大學生同個幼稚園學生就點講得掂佢啦？我一印象就深啊！呢個真事嚟喎。而家講起成半世紀以前啊，嗰時1963年我哋讀師範今日讀師範咧讀特一制啊，即係大專畢業但係嗰時香港政府唔承認佢學位啦。今日於是讀師範咧就上下學期嘅實習咧，我哋好公道嘅。上學期實習中學咧，下學期就實習小學，一定係。好啦，咁啊輪到我哋嗰班人咧，有啲人去實習小學。有位朋友啊，真係唔係我自己真係去實習小學1年班，大件事呢次。咁佢都好勤力都備課嘅，咁開學上堂嘅。各位小朋友、各位同學咁我咧同小學生咧已經距離好遠啦。我所講嘅嘢咧可能深啲，唔知你哋適唔適應？我努力咧令你哋適應啦咁。啲細路仔個眼仔金金望住，咩叫適應啊？你唔好成日諗住咩 adaptation 啦，個細蚊仔就唔適應，佢都唔識答你，佢因為唔適應你嗰種嘅語言啊嘛。你同小學1年班學生講啲説話要平啲、淺啲，係咪啊？令到佢了解咁先得噶嘛，否則的話咧，咪又係下士聞道大笑之啦。你千祈唔好入去仲講我哋講形而上學，都唔知咩叫形而上學啫嘛。嗰3個字未必識得齊晒，咁你要逐樣由淺入深要解啊嘛。所以有時大笑之咧，唔表示嗰樣嘢錯嘅，係嗰個聽嘅人未夠程度。咁所以有時咧，你哋一個傳達者咧，就要真係腳低抬腳就抬，話要適應有個溝通嘅語言先得所以中人以上就可以遇上也，中人以下就不可以遇上也。所以要因材施教，呢個孔子嗰個教育嘅方法最出名呢樣嘢啊嘛。因應對方係乜嘢材料，係乜嘢人才你一定要諗住嗰個溝通嘅辦法，對方能夠接受先得嗰個道理有時係等於你哋做師傅都係係咪啊？有啲人中意食鹹，有啲人中意食辣，有時你要適應佢嘅口味，係咪啊？有時咧又要適應佢嘅腸胃，譬如年紀大嘅咁啊，清淡啲咁呢個咧容易消化啲咁唔好咁多煎炸咁，呢個又好自然㗎，一樣道理啫細蚊仔佢係飲奶嘅時代，你又唔能夠俾糊仔佢食嘅，到食糊仔嘅時候，你又唔能夠俾啲硬嘢俾佢食嘅，一級級一步步嚟㗎嘛呢一樣個道理，因材施教，因應對方而不同嘅教法。你睇孔子教嗰啲學生都係，我哋咪講過好多次。到《論語》入邊咧，有時你覺得咧，子貢一同孔子問答，你哋好醒神嘅即係子貢嗰啲真係 I.Q. 特高，同埋反應又好。孔子同佢講嘢咧，周時又大家都好有幽默感，周時咧就故意咧答一半，佢知道跟住個子貢實問啲嘢落去，然後就繼續答多啲嘢，咁就可以發揮好喎。但係有啲學生咧，就孔子一答就答晒算㗎啦，你明知佢唔會反問嘅，亦唔會再問嘅，咁就夠㗎啦咁所以又幾有趣嘅個道理，即係明知你走得快咧，佢就故意有啲嘢喺前邊十足好似日院嗰啲咩賽狗定咩東西咁，前邊有隻兔咁，你自然追啊嘛，根本你都唔追㗎，執埋落去餵咗佢算數啦，真係，明唔明啊？咁都係叫因材施教㗎